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係啦， Hello，你呢個好啊又係我哋嘅雲上太陽嘅太陽訪談室啦。今日訪問嗰個嘉賓係邊位？呢位女士嚇，呢位女士咧係有啲人咧都佢係我哋個會員嚟嘅。其實我哋會員，其實好多人都識得你嘅喎，應該都係，呢度起碼幾個都識得你嘅。十年前出過書，所以係啦，可能識得。係啦，係啦，叫郭碧鳳女士。咁我哋叫阿 May 啦，好唔好？係啊，阿 May 啦，係嘛？咁我係邊個咧？我又介紹下我自己先。係。咁我係雲上太陽嘅主席啦，Jackie Chan。咁簡單講講咧，雲上太陽做咩嘅咧？咁係我哋係一個家長互助組織。主要咧係俾一啲家長小朋友係自閉症SEN 咁樣嘅家長係一個聯繫放鬆下咁樣啦。咁我哋家長都會做下啲分享會好似今日訪問下，俾一啲資訊大家。有啲家長可能啱啱知道自己有小朋友有自閉症SEN，咁都好擔心啊。我哋都見過好多家長都唔知點算好喎。雖然可能都有一啲醫生或者出邊有啲課程俾你上，咁但係我哋有啲朋友仔係好多經驗俾佢哋知道，真係我哋有啲家長係點樣行出嚟嘅，咁俾佢哋有啲安心啲啦，起碼知道下咁嘅狀況。咁阿 May 咧就你係有兩個小朋友。兩個小朋友都幾大㗎嘞喎。而家大啦。係啦，兩個小朋友就一個老公啦，正常一個老公嘅，係啦，正常一個老公嘅，咁一齊住生活嘅。咁今日最主要係講其中一位小朋友佢嘅細仔啊。係啊。細仔幾多歲？細仔而家就嚟20。即係20啦，都唔細㗎啦喎，而家大仔咧？大仔而家就嚟29。29歲啦。係啊。聽講都唔錯喎，喺外國係咪？係啊。喺外國非常好。咁今日我哋首先講一講咩咧？可能大家都想知道一樣嘢就係究竟我哋好似頭先咁講啦，啱啱有個家長可能知道咗我哋嘅小朋友有呢個第一次啱啱知道有 SEN 自閉症都好啦。咁阿 May 你當時又係咩情況下知嘅咧？其實嗰陣時唔識咩叫 SEN 添，因為嗰陣時佢細個嘅時候，其實咧有陀住嘅時候咧。醫生就懷疑佢係唐氏綜合症，就叫我話即係你不如落咗佢啦，check 到咧就可以落㗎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都堅持啦咁樣，咁堅持唔落，咁到佢出世嘅時候咧，就咦個樣又唔似唐氏喎，應該都冇事啩咁樣。咁但係後嚟就喺陀住嘅過程裏邊咧，就我每一日咧就同阿大仔，因為當時阿大仔8歲幾嘅時候咧就陀佢嘅。咁就為佢祈禱，希望咧神咧就俾佢聰明啲，一日都係為佢聰明啲祈禱。個個家長都係咁嘅。咁咧就希望佢聰明啲，因為驚佢唐氏蠢，咁所以就為佢聰明啲祈禱。咁出咗世之後就初都冇乜嘢，因為佢都幾精靈嘅個樣都係啊。但係去到應該係2、3歲嘅時候就開始有啲好奇怪嘅嘢啦，就係好慢，講唔到嘢，即係3歲都未講嘢。咁我啲朋友就話：咦，會唔會佢啞㗎？使唔使去檢查啊？咁其實我封檢查信都仲喺度，使唔使就帶醫生？即係帶佢去見醫生啦。咁跟住到4歲咧，就其實一般小朋友1、2歲就戒片，佢4歲都唔戒片。咁但係咧，你點逼佢啦？用盡方法啦，睇書各樣咧，佢都係唔肯戒片嘅，佢一定要攬住片。就算咧嗰啲學校啲姐姐問佢喂，你要戒片喎，話屋企仲有啲片未用完，用晒先算啦咁樣，即係佢都係好，即係轉數又好似好高。咁跟住去到幼稚園啦，返學咧，佢係會鬧情緒嘅。有時佢會話今日大風啊，今日落雨啊，其實唔好返學啦咁樣。今日肚痛啊，因為作好多藉口。咁加上咧，佢細個時候咧就我媽媽過嚟啦，同埋有工人湊住佢咧，但係佢出街咧叫人咧，佢係面都唔望人，就唔睬人嘅，係專登唔嗌人嘅。咁跟住就翻嚟就要教訓佢你要有禮貌咁教訓極咧都係唔嗌人，係啊，一係唔中意嗌就係唔嗌。咁佢呢啲情況其實大個啲佢都有講，佢唔中意你去俾指示佢咧，逼佢做嘢咯。咁跟住佢又仲有就係去到幼稚園嗰啲階段，其實有好多驚恐啦，試過喺學校有啲驚起上嚟，翻嚟喊足個幾2個鐘，跟住係咁喊
咁我哋又帶佢翻教會啦，帶翻教會佢可能去過一兩次一啲兒童嘅聚會咧，佢跟住就唔肯去啦。咁唔肯去之後，佢就坐喺大人嘅聚會嗰度，咁佢好安靜喎。但係咧，人哋啲姨姨再嗌佢入去咧，佢話：你哋唔好再逼我，你逼我咧，我就會嘈到喊到你哋咧，唔會再逼我㗎。即係佢會諗盡方法去做一啲佢自己想做嘅嘢。咁呢個係佢即係細個嘅階段啦，去到即係小學嘅時候，佢就係抄寫啊，好憎抄寫，抄好耐。温書温好耐，即係有好多呢啲嘅情緒問題啦。interview 喊足2個鐘頭都入唔到去 interview 啊，去到 interview 人哋問佢嘅嘢咧，佢係硬係答一啲好古怪嘅答案啦。問佢喺邊度讀書啊，佢會講嗰個學校嘅地址啦咁樣啊。跟住人哋問佢7+8等於幾多，佢就考翻個老師咁啊，49+8等於幾多咁樣，即係好古怪嘅一啲狀況咧，令到佢唔能夠喺呢個即係正常人嘅嗰個羣體好似成長咁樣咯，所以做父母係好擔心嘅咁樣。咁當時有冇揾到啲即係專業人士去判斷啊？呢個小朋友係有咩點解會咁特別，係屬於邊一類型嘅狀況咧？我先生咧就喺特殊幼兒教育機構做嘢嘅，咁其實見到個小朋友咁樣咧，佢都會叫我啊，你去上堂啦，你快啲去聽下呢啲咁嘅講座啦咁樣。咁跟住就話快啲啦，不如俾藥佢食啦咁樣，即係有好多呢啲嘅意見啦，有好多人都會即係即係催逼你啦，咁樣去去揾呢啲專家。咁但係其實頭嗰6年去到6歲喺幼稚園嘅階段咧，都未係好多問題，因為佢只係招積啲啦，串少少啊咁。但係老師又欣賞佢嘅，因為佢又好得意嘅，即係好 Q 嘅咁樣，所以識欣賞佢嘅老師又好欣賞佢嘅。但係傳統嘅老師咧就唔會欣賞佢嘅，因為佢唔係即係按規矩咁樣去生活啦，係啦。咁因為佢都比較個人咧都比較即係反叛啊，即係個人都係比較即係有自己嗰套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安排咗佢一間咧比較傳統同埋嚴格嘅學校。咁咧佢就派咗去一間咧好嚴格嘅學校嗰度讀書咯。咁嗰間其實都係地區名校嚟嘅，係啦，喺地區名校嚟嘅。咁我都係用一個嘗試嘅心態俾佢入去讀啦，因為我都唔知佢適唔適合讀呢類學校嘅，但係又覺得佢咁反叛，不如就俾學校教啦，啲老師嚴格啲去教佢咪好咯，咁我就唔使煩啦咁樣啊，咁佢聽聽話話，點知去到咧就反而係噩夢嘅開始，比幼稚園咧就更加嚴重，個問題更加嚴重。咁嗰陣時先開始要去諗，究竟佢嘅問題喺邊度咯？咁佢嗰陣時小學嘅時候個問題咧，就係一上到小學啦，就每晚翻嚟喊足2個鐘頭，2-3個鐘。咁你係做唔到功課，咁你跟住就好多驚恐啦。咁朝頭早起身咧，又係喊啦，去到校門口又喊啦，又要人陪佢啦。跟住温習咧，又要温咗好耐，温極都温唔掂，默書啊、串字啊，都係搞好耐都搞唔掂。咁所以咧，到佢温習同埋要抄寫啊嗰啲成咧，佢係抄好耐都抄唔到，係啊，跟住做幾多做唔完。咁翻到嚟就成日都好擔心同埋好驚咁樣咯。嗱，咁其實實質上小學階段咧，其實好多家長都係睇到頭先啲狀況，其實已經好煩惱。咁其實你有冇留意到嗰個小朋友自己對於佢嚟講係讀一個咁嚴格嘅學校，佢自己有啲咩難處嗰度咧？佢有㗎，翻嚟都會成日講㗎。佢會話點解俾埋咁嘅規矩嘅？學校要用唔俾用嗰啲盒嗰啲筆盒。其實呢啲唔使咁樣管人㗎嘛。其實教啲小朋友唔得咯。點解要咁？佢因為呢啲咁嘅情況咧，佢會不停翻嚟咧，就糾纏喺呢啲咁嘅叫做規條裏邊，就問點解要咁？或者係老師話有個小朋友嘈就罰晒全班，佢覺得呢個世界點解咁唔公平嘅？點解要罰就罰全班？一個人嘈做咩要罰埋我哋咁樣？佢翻嚟係花咗好多時間喺呢啲地方裏邊咧去困擾啦。
咁跟住即係其實老師好嚴格去罰啲小朋友，咁其實都有令到佢好多嘅驚恐，甚至佢有一次佢主動出聲，咁老師又要熄晒燈留佢喺間班房，咁跟住就全部人走晒，剩翻佢喺度，咁佢就好驚恐啦，翻嚟我都喊咗好耐，都其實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因為翻到嚟佢細個啊嘛，佢嗰陣時6歲，佢都講唔到，其實喺個過程裏邊佢驚啲乜嘢，就係翻嚟係咁喊。咁翻到嚟要温習咧，係温好耐都温唔到。咁跟住就算啲睇文字又睇唔掂喎，即係睇字又睇唔掂，連數都唔得喎。你要諗下小一係數數啊嘛，即係小一個考試都係數，連數都錯。對於讀寫㗎咯，應該係。真係好奇怪，真係連數都數唔掂，十幾隻個圖10幾樣嘢都數唔到，都咁都錯，真係好大問題。因為嗰陣時困擾係佢6歲之前又覺得佢好聰明，因為佢駁嘴好勁。聰明，如果咁樣講法，即係嗰啲問題，其實一般小朋友係唔會問㗎嘛，資優嚟㗎咯喎。真係佢駁嘴好勁㗎，佢細個嘅時候。見到封抄牌信咋，佢見到嗰封信咧係警務處送嚟。OK。咁佢就同就喺度講啊，嗰陣時5歲啫。佢話：哇，最好警察拉咗爹哋，以後就唔使見到佢啊！即係佢又會知道，即係佢可以 relate 到嗰樣嘢係同警察有關嘅咁樣。咁佢係譬如嗌佢你同人講唔該啦，或者多謝。吓？點解要講啊？地啲都冇人同人講。佢又唔講，做咩要我講啊？即係佢細個嘅時候好似轉數好高，但係去到小學嘅時候，全部係好似 delay 得好緊要，好慢，樣嘢都學得好慢。抄寫就抄成1-2個鐘都抄唔完，有時12點都未抄完。咁啊背書要佢背書，背到又唔肯瞓覺咯。咁同埋第二朝翻學嘅時候咧，佢係咧好驚恐咁樣 check 鬧鐘，咁啊叫工人咧準時，咁啊日日 check 30次鬧鐘都出唔到門口。咁開始覺得精神狀態有啲問題，即係覺得佢精神狀態有啲問題。咁而我哋都好，即係好抑鬱嗰陣時，即係嗰啲情況嗰陣時，其實係翻咗小學3個月，咁已經好抑鬱。咁其實係唔係好捨得，坦白講，係唔係好捨得離開間名校？因為咧間名校咧同啲家長一齊咧，你個個都有好多好嘅才能啦。咁但係大家派入去嘅時候，係個個都話哇開心過中6合彩啊！我仔入到嚟呢間學校係開心過中6合彩。咁當你個小朋友去到呢間學校，你要去放棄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即係好大嘅掙扎。咁但係我媽又即係我媽都好，即係成日同我傾偈。咁佢就話：你會唔會考慮真係試下幫佢去揾過另一啲學校咁樣？咁其實咁樣落去都唔係幾得喎咁樣。咁跟住都去揾啦，但係因為喺呢一個狀態底下去 interview 同埋去揾學校咧係好艱難，因為佢已經去到一個咁嘅狀態咧，你去啲學校人哋都覺得哇呢個人咁古怪嘅，你同佢打招呼，你問佢可能佢都唔會睬你嚇。你問佢，即係後嚟咧佢去咗一間學校 interview，本來校長都話應該冇問題啊，點知一見完佢去到又喊又啲英文又搞唔到，跟住講咗句好受傷嘅説話，佢話有得揀都唔會揀呢個仔，佢揀派入嚟就話啫，哇即係好受傷啦，即係覺得好被拒絕同埋嫌棄咯。咁跟住去到另一間學校啦，咁跟住好多人都話呢間學校有愛心，咁間學校校長就收咗佢，咁收咗佢之後咧，其實好好嘅，因為佢就冇特別冇 interview 都知道佢可能都好多緊張嘅情況，冇 interview 咁，但係嗰啲副校啊老師就問佢嘢啦，一路行一路問佢嘢啊。呢度幾多條魚啊？跟住另一面又走咗去，跟住咧帶佢去睇一啲呢度有啲魚喎，呢啲龜又係行咗去，即係咧你個心裏邊咧好沉啊，即係覺得哇死咯，真係應該冇人要噶咯喎！呢咁樣嘅小朋友，你仲有學校肯收你嘅咁樣，即係其實都好擔心。咁但係嗰陣時就遇咗個副校都好有愛心，佢仲安慰翻我，即係佢其實嗰個副校咧臨走都攬住佢，想黑下佢啊，想俾啲愛佢，佢另一面又走咗。咁我覺得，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喎！人哋咁好，對我小朋友咁好，你咁樣去拒絕人，咁都好擔心啦。但係咧個副校就話：你唔好逼佢啦，等佢嚟到慢慢適應啦咁樣。咁所以佢轉咗校之後咧，其實就開始改變嘅。佢其實係好勇敢，即係老師有啲嘢漏咗啊，或者唔記得派嗰啲簿咧，佢係會舉手
而老師係欣賞佢舉手。咁其實喺轉校之前嘅過程咧，係有一幕咧都係比較受傷嘅，就係、去見心理學家，有人介紹我見心理學家。咁佢去到咧，佢又唔肯同佢互動啦。咁啲即係佢同佢玩啦，揾啲玩具去引佢咧，佢就唔睬佢啦，搞咗成個鐘頭。咁跟住就佢俾個工人姐姐陪佢入去。咁評完出嚟，哇！接近低能咁滯，即係其實好似達唔到攞嘛。哇！跟住即係因為佢係專家嘛，咁我就覺得哇，即係好真喎！即係其實乜原來佢乜原來佢智力有問題。即係其實我都好困擾喺佢智力好高咁樣轉數窒我哋，去到智力好低咁讀唔到書，其實兩個係好困擾自己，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啊，佢其實都好固執喎，佢又偏食啦，佢又即係佢係好偏食嘅，佢其實好嚴重嘅。佢9歲之前咧，一條菜都未食過，一嚿生果同埋一條菜都未食過，同埋咧去餐廳咧去餐廳只係食肉燥飯，係任何嘢都唔食，係非常之嚴重嘅固執。咁所以嗰陣時，嗰個心理學家就話：咦，你懷疑佢自閉症啊？不如你再揾個心理學家再 check 啦咁樣。咁哇，跟住就晴天霹靂啦，因為我已經當時嘅6000蚊去做一個檢查，再揾多6000蚊去做個檢查，只係評佢係啲咩症狀。咁跟住後嚟我都識個心理學家，咁佢都係講話，不如你俾我評啦，我都係萬幾蚊啫。跟住我已經去到一個位咧，係唔想再評，我覺得再俾多幾1萬蚊去評，都係評佢一個 term， 咁所以就冇再去評佢啦。咁就咁樣去經歷咗小1至小3咧，其實都 OK 嘅，係啦。咁因為老師對佢好有愛心啦，咁樣佢雖然成績唔係好好，但係有個班主任又好欣賞佢喎，因為佢又轉數好高。咁佢話翻俾我聽，喺一個家長日裏邊，咁我就同佢講話，佢啲成績唔係好差，使唔使臨班啊？好緊張嘅，即係你想象下個家長，即係作為一個家長咧，去面對一個小朋友，即係好緊張。跟住咧嗰個老師咧好淡然咯，嚇點解你會覺得佢有問題啊？你知唔知佢喺學校咧做啲咩啊？我做咩啊？我想發火嘅時候咧，佢就即刻舉手話我要去廁所，成棚人就笑晒，我啲火氣又冇晒，佢就直情識得搞氣氛嚇，唔係啩？即係想像唔到佢有另一邊嘅才能咧，係出嚟我係睇唔到，喺屋企咧係睇唔到，因為屋企嗰個角度咧係淨係咧係鬧佢啦，因為佢反叛啦、冇禮貌啦，淨係識同我哋作對咧，我哋睇唔到佢呢一方面嘅才能。原來佢喺學校咧係好主動幫老師手啊，又後嚟咧仲係做班長，跟住甚至係民選嘅班長，係可以好有 leadership。咁呢啲位咧喺屋企咧係完全睇唔到。咁所以小學個階段係比較艱難咯，其實係。因為呢個都係好多家長嘅一個即係佢哋會一開始會覺得好有期望對呢個小朋友，或者係高咗少少啦嚇，高咗少少。同埋我覺得好多時都係有啲家長會回覆翻，就係啱啱開始嗰陣時咧，佢哋有啲喺知識點度唔係咁足，我估下，咁又加埋個小朋友個狀況出到嚟，又好擔心過分咗一啲想像去死啦！跟住3年後、5年後點算咧？嗰啲咁樣嘅，呢個咧直情係我嘅狀態啊！因為咧其實咧我自己係唔係好記得我講過啲咩嘅。咁但係咧我個仔有講嘅，佢話讀書真係好辛苦啊，人生真係冇意義咁樣。但係我哋就會同佢講，你知唔知你如果唔讀書啊，你去做運輸啊你如果唔讀書啊，做麥當勞啊即係可能講咗好多呢啲咁嘅嘢俾佢。咁去到有個位咧，去到小學嘅有個階段咧，我一叫佢你專心啲讀書啦咁樣，跟住佢話你即係話我入黑社會啫你即係話我入 Band 3學校啫，你即係睇死我啫咁樣。咁其實咧裏邊咧係有好多擔心，即係其實好擔心佢將來會點咧？佢將來條路點行咧？搭棚實唔肯搭咧，咁懶你喺度搭棚都好啊，搭棚都唔肯搭點算？即係裏邊咧有好多驚恐，好多恐懼，佢個未來令到
我哋好想佢喺即係成績啊，或者做翻好嗰個學習上邊啊，去做好佢。咁所以同佢之間嘅互動咧係非常之差嘅，其實。呢個好多時都係家長用自己嗰個以為嗰個知識去睇嗰個小朋友，係啊，限制咗好多嘢。係啊，係啊，係啊。限制咗好多嘢，我哋好可能有好多嘢我哋睇唔到潛藏咗喺佢身上邊，咁就可能 miss 咗。同埋咧，我覺得佢都成日都講嘅時候，唉，我都係笨手笨腳噶啦，我都係好蠢噶啦咁樣。其實即係我都好心噏嘅。其實佢講到呢一句説話嘅時候，我成日都話，即係成日好想佢唔講呢句説話，但係又覺得死啦你即係同佢温書温數學。只係温極都唔掂嘅，因為咧佢一見到嗰啲字咧，成紮好亂嘅咧，寫啲我唔知你啲小學家長有冇試過？呢個大過嗰個，嗰個細過呢個，因為成紮字咧，一見到咧佢就亂晒大龍，加咯減啦，乘咯除啦咁樣，即係完全不在狀態咁温習。咁你就會覺得死啦！咁點咧？你條路點行咧？你乜連數學都計唔掂，咁你將來咪冇成就咁樣。咁係裏邊咧好多擔心同恐懼咧，係籠罩住自己咧，令到我哋對住佢嗰個狀態同埋表情咧，都應該係好差，即係好唔開心或者係好擔心。咁佢所以有一次都駁我嘅，咁我有一次其實真係好擔心，因為同佢温書咧，佢就好唔專心啦，成日喺度騰上騰落啊，跟住喺度遊魂啊，遊魂佢就行咗出去廁所。咁啊走嚟走去，跟住我就喺度祈禱啦，咁啊眯埋隻眼祈禱，我真係好認真祈禱。佢仲專登話：你使唔使揾十隻車你去醫院啊？咁樣，即係佢係咁樣去串你嘅，直情係冇同情心。哇！嗰陣時個心裏邊，你係咪想我死咧？其實，即係你一個嗰陣時8歲嘅小朋友，你係咪真係想我死咧？你成想我去醫院，即係一個愛心同埋同情心都冇喎。咁你真係覺得好嗰陣時咧係好困擾到，唉，真係好似點解生呢個小朋友搞到我咧？人生搞成咁咧咁樣咯。所以就小學階段就係一個係咯交戰嘅狀況，交戰得好嘅，喺後期嘅打曬仗都好。頭先聽到你話喺後期都知道咗佢喺個學校度有一啲唔錯嘅表現咁樣，令嗰個你對於佢嗰個或者屋企人對於佢嗰個狀況係放心咗少少。係。咁呢個小學階段，咁去到中學會點樣㗎？中學嗰個階段，去到中學咧，其實咧坦白講，佢真係唔係咁多朋友，因為咧佢人質比較固執，佢會固執咧，佢會揀朋友。咁佢揀朋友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個朋友圈子係越嚟越窄，越嚟越細，越嚟越細。咁越嚟越細之下咧，就剩翻一兩個好朋友。點知咁啱嗰一兩個好朋友就去埋外國移埋民，咁就差唔多冇晒朋友。咁佢基本上咧喺佢人生裏邊咧係冇朋友咁滯。你想象係一個咁樣嘅年青人咧，其實係好即係我哋都覺得好煩惱，因為佢有好多活動唔去參加，佢又冇朋友，佢淨係識黐住我哋。咁佢冇朋友啦，跟住就淨係都係好似唔知自己做乜咁樣，就成日喺度問點解我啲好朋友都走埋㗎？又好似人生又冇意義啊咁樣，即係喺呢度咧，佢裏邊咧都好多困擾。即係佢讀書其實去到，因為我哋去咗後嚟，我哋去咗一間即係叫做中下游嘅學校咧，佢讀書就係去翻中上游嘅。成績咧係開始好翻嘅嚇，係慢慢咧係越嚟越好嘅，啲都係去翻中上。咁但係咧，佢喺朋友上邊係冇乜嘅。點解咧？因為你頭先講過啦，佢幼稚園啊同埋小學嗰啲階段咧。佢原本應該返教會嘅時候去嗰啲兒童崇拜，佢晚返啊嘛，咁佢咪冇朋友咯。去到小學，我哋係逼佢返咗幾年，跟住佢又喺度研3研4啦，跟住就話唱埋嗰啲兒歌啊，咁幼稚啊，又低 B 啊，我又唔想去參加啊，我唔要去啊，咁變咗佢冇晒個 peer，冇晒個羣體，咁去到小2、小3度咧，佢又返去大人崇拜，咁變咗喺教會又冇 peer 啦。去到中學又開始又揀啦，自己又揀擇，咁變咗佢係好多，即係好擔心佢嘅。咁如果黐住啲曳嘅咧，你就開始更加擔心啦。哇！真係哇，開始咧直情咧心都嚟埋啊！點算啊？你黐住啲咁嘅人，將來點算啊？又驚佢學壞啊啲，係去到啲咁嘅位咧，其實係
係都好困擾嘅。其實去到中三、中四，係啊，所以頭先都講啦，阿 May 係一個好普通嘅家長。咁基本上我哋好多家長遇到嘅問題，你都遇到。係啊，咩問題？嗰啲恐懼啊，嗰啲驚恐啊，小朋友嗰個狀況。咁我亦都講你都要係一個幾特別嘅家長，因為你都出咗啲書講下有啲狀況出現咗喎。咁我都想問下個小朋友嘅轉折點，或者你哋家長兩夫婦嗰個轉折點喺邊度咧？好多人想知嘅喎，即係大家狀況差唔多啦。咁點解我嗰個仲係成嚿飯咁一個包咁樣？點解你嗰個轉爭啲乜嘢咧？咁分享下啦。真係爭好多嘢，其實都。咁嘅方案喺邊咧？因為咧，其實曾經有一個位咧，係好多家長都會面對，不如去檢測 check。我去到個位咧，覺得其實 check 係冇用咯，再 check 佢有咩問題咧，都係冇用，所以我將唔再去同佢再做任何嘅評估，係佢有咩問題，而針對喺佢而家嗰個狀況底下咧，點樣去建立翻佢個人，成個人點樣去扭轉佢嘅人生，即係點樣去改變佢嘅人。即係因為我諗以前係我只係一個一般嘅家長，就係我想去行呢條路，正常讀完大學出嚟做嘢，我淨係想嚟講。但係原來我個方法就係我緊張、我擔心、我囉嗦、我催促，跟住佢就越嚟越差，越嚟越冇動機，越嚟越冇興趣，越嚟越人生冇意義。咁但係喺小學階段，我其實都開始要學習，就係放低俾佢，放手俾佢。你得嘅，冇問題嘅。即係其實嗰啲成績，即係將佢放低，因為好似嗰陣時嗰個老師話，你覺得好差咩？唔係好差啫，即係我嘅角度以為好差，但係其實老師嘅角度唔係咁睇，其實又唔係包尾。點解你成日喺度擔心喺成績上邊擔心呢啲問題？咁我開始就去睇佢嘅一啲優點，慢慢去同佢咧好多傾偈。即係譬如喺小學階段咧，開始嗰個關係好翻咧，其實係啲咩咧？以前就成日同佢温習咁。咁但係佢唔係一個好中意俾你咁樣逼住温習嘅人。咁所以嗰陣時咧，仲興睇 YouTube 或者教育電視啊嘛。咁我就開 YouTube 嗰啲教育電視，佢哋好有興趣喎，睇啲嘢好深嘅。光污染啦、全球暖化啦、萬有引力啦，哇！我就陪佢睇咯喎，跟住啲嘢好深喎，但係好有趣味喎。跟住我發覺原來佢係好中意呢啲嘢，咁跟住一路温書，咁我梗係唔好阻我進度啦，温就最好就温快啲啦。點知佢温下就話，點解啲海水咧會藍色嘅咁樣？你可能你求其答佢咧，哲學啊、光學啊，唔係喎，其實咧。哲學即係佢即係嗰個叫做折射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噶嘛？唔係喎，我哋游落去透明嘅喎，點解啲水我望落去藍色？即係你好似咧覺得，喂，你問啲問題我又答唔到，你又阻住晒我啲時間，我想同你温書你又唔温，即係但係佢就喺嗰啲位度咧，就不停喺度諗一啲好有趣嘅嘢，對於佢嚟講係好有趣嘅嘢。咁我慢慢就學習咧，去跟住佢行咯，而唔係佢跟住我行咯。我跟住佢行，原來咧我跟住佢興趣，我又學多咗好多嘢，咁佢又好開心，咁好開心之後，我哋慢慢個關係就好咗。咁好咗嘅時候咧，佢就會翻嚟同我講，真話啦，媽咪啊，我今日咧抄功課，我你搞錯啊你，即係功課班你做乜抄功課啊？其實咧我想翻嚟咧快啲有得睇電視，跟住原來咁。我話原來咁，我話抄功課咧，你咧個腦神經又學唔到嘢喎。其實咧，你咧想睇電視啫嘛，咪同我講咯。我咪再安排咯。咁所以嗰陣時開始咧，我就8點鐘之後就睇電視，我唔理你做成點啊。總之就編咗個時間就俾你娛樂。佢之後咧最奇妙係咩咧？之後咧老師同我講，佢翻去教同學功課喎，就唔抄功課喎，係教同學功課。咁所以原來係我哋個角度去睇，就係要佢咁樣行。但係原來佢個角度係我需要玩，我需要娛樂。如果佢做到滿足到呢啲嘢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去做一啲唔啱嘅嘢，佢就會盡快做完佢啲嘢，預咗翻嚟有得玩，而唔係
淨係跟住你個步伐啦。我翻嚟都冇用噶啦，我翻嚟都係等你逼我温習噶啦。人生都冇希望，日日都係温習，係咪温到10點11點瞓覺咁樣？咁點知我同佢講話，你有得玩嘅時間啊，你有得睇電視嘅時間嘅時候咧，咁佢自己啲動機又出咗嚟。咁跟住仲有幾幕都幾得意嘅，就係、我有一次唔知聽咗個講座，都啟發咗我。佢有一句説話咧，我就學咗佢講嚇。如果你個仔咧考試唔合格，你會點啊？咁樣我問下啲家長先。如果你個仔考試唔合格會點啊？跟住我唔知點解突然間叮，不如請佢食大餐啦咁樣。咦？呢個 idea 唔錯喎。咁我翻到去，我同阿仔講，我話嗱，今次如果考試唔合格，我請你食自助餐。嚇你傻㗎咁樣？我話唔係啊，都幾好喎。嗱，你盡力去考啦，考試唔合格請你食自助餐。佢翻嚟咧，反而唔知係咪因為個狀態咧輕鬆咗咧，咁佢咧就真係成績好咗喎，就調轉成績好咗，而唔係我去用一個一般嘅模式就係考試好先食自助餐，考試好先有睇電視，考試好先可以打機，而調轉我係預咗俾你玩，預咗俾你打機，預咗俾你食大餐，你就盡力去做。咁呢件事係成件事係扭轉晒我以前嗰種模式同嗰個方向，同埋以前佢小學嘅時候温習，我就一定請假幫佢温書。我啲假期就係陪佢温習，我啲大假盡量都係陪佢温習。咁後嚟諗下，我不如慳翻啲大假同佢玩啦。我留啲大假嚟成日温習，自己又痛苦，為乜先？咁跟住我就後嚟咧考試之前咧，我就同佢玩嚇。聽日考中文，我今日同佢玩大富翁，我今日同佢玩棋。咁以前就唔係嘅，成日我計住啲時間，哇，都係温2個鐘，温2個鐘，温2個鐘，俾佢唞一陣，温2個鐘睇一陣。後嚟就唔係啦，温少少，我話你想點啊？我玩棋好啊，我温少少，我玩下棋，温少少就做下第二啲嘢，即係將嗰啲即係叫做好專注嘅時間再減少，斬斷佢，斬多少少。嗰個原來嗰個效率咧又高好多喎，調轉咧效率係高過以前咧。你操10份卷，你俾佢操10份卷，跟住喺度，唉，攤喺度瞓覺啦，攤喺度啦，發呆啦，同你發脾氣啦，你又鬧佢啦，搞一大餐，其實係仲浪費時間。而家我集中温少少嘢，跟住同佢傾偈，同佢玩，咁建立咗關係之後咧，其實佢嘅人咧係好大嘅轉變，係個自信心翻嚟。因為我自己覺得嗰種讚賞啊！你知我仔啊同我講，佢話你哋啲大人啊讚啲小朋友嘅都係為咗想去做多啲嘢啫嘛，你唔好咁假啦讚得，即係咧我直情覺得咧係顛覆咗我嘅教育理念啊！因為我對個大仔，我對大仔教法，即係我都係嗱你咧早飯又剔，食飯你食咩又剔，又做功課剔，佢見到呢個表唔掉咗個垃圾桶，佢剔人做乜啫？即係佢唔要你去咁樣去管制佢，咁所以我直情覺得，哇！原來呢個小朋友教佢嘅方法係完全係好另類，即係淨係要用另一種嘅方法去教佢，你唔可以循住咁樣去，循住一般人咁樣啊！你又咁做就乖啦，你又咁做就乖，佢係會反你台啦，咁就成日窒你啦咁樣。咁我仲記得有一日咧，大概應該係8、9歲。哇！點解你成日都窒我，又成日同我駁我？佢話我咧係要窒到你咧，我贏為止啊！窒到你最後一句係佢啊！哇！直情我真係冇諗過，哇！你都好犀利喎！9歲已經講呢句説話，我點解你成日要同我駁火？原來佢係要最後一句，你下一句已經駁唔到，佢都唔知再講乜啦。原來佢就係要做一件咁嘅事，咁啲關係就好，真係好差。我記得有個講法講乜嘛，話究竟小朋友即係個小朋友咧，我家長啦，我係會教到個小朋友咩咧？咁其實個小朋友唔會跟住你成為你想要嗰個人嘅，係啊，佢會成為你嗰個人噶嘛。都有機會係㗎。因為你咁嘅表現都會㗎，其實可能都係因為自己你唔覺㗎嘛。即係其實我覺得應該有一幕都扭轉我嘅心境嘅，就係你哋家長都可以試下，就係錄影。嗯。原來咧錄影自己睇翻嘅時候咧，哇！原來啲嘅面口都幾黑㗎。即係其實根本我真係發覺係唔使專家，
點解唔使專家？就因為你已經係專家，因為你已經係從一個第三者嘅角度去睇呢個場景。呢個場景原來係駁火嘅，你同佢，你鬧佢，喂，你温書啦，你而家搞咩啊？你又唔專心，你做人啊做乜啦咁樣？哇！你自己睇翻，哇咁囉嗦嘅，我係佢都想窒你啦，即係會你成個人嗰個腦已經喺度改變緊。哇！咁樣唔得喎，你點讚賞佢？頭先我咪講話佢話你讚得好假嘅，因為你嘅心境冇欣賞佢啊嘛。唉，你做得好好啊！你讀書啊，哇！跟住我心諗，你都想殺我啊！講埋啲假嘢都唔係真，但係當我真係真心欣賞佢，佢係感受到咯。所以我有時都同我啲家長講咗，同人講，你初學唔到咧，你都要學笑先啦。即係你去塊鏡度望下自己係咪笑緊先去同佢講嘢咯。咁呢個只係第一步，但係呢個係最初階，而真真正正要去改變佢嘅係真心去欣賞佢，揾多少少佢嘅亮點去欣賞佢，而唔好咁緊張佢嘅學業啊，或者咁緊張佢嘅成就啊。因為我哋而家睇翻咧，好多大人其實佢有成就，細個讀書都係未必叻。咁我哋都好擔心啊！到而家呢一刻，佢20歲，佢就嚟20歲讀緊大學，我都仲係擔心嘅喎，我仲係唔知你將來做唔做嘢㗎，你完唔完成到個大學學位？但係其實你諗，哇！你過咗好多關㗎咯，其實一關一關係咁過，即係我自己即係信即係信神啦，信天本都即係其實神都帶咗你好多關啦。嗱，佢中四啲成英文都唔得嘅，突然間中5咪發力啦。啲英文咧突然間又突飛猛進，跟住我就唔想去黐啲唔乖嘅同學仔啦，跟住就安排咗佢去加拿大讀書，佢又好想去喎，因為佢好想去啲英文又突飛猛進，跟住咧嗰一年咧直情係好似叫做交流咁樣，即係遊學團咁樣啊。雖然佢唔係遊學，而係讀嗰一年咧，佢成個人生都好大轉變，因為佢又黐住我哋啦。去到自己好獨立啦，去到一個外國人嘅環境，全英語學習，全英語去同人溝通，直情係進步咗好多。咁跟住就翻嚟讀大學，所以成件事咧係睇到神好多嘅即嘅帶領啊，一步一步咁樣帶領咯，去到今日咯。即係睇到頭先你講個轉折點好大嘅，就係由你去睇嗰個小朋友個缺點變咗佢優點，係轉咗去嗰度。咁亦都帶出嗰個真心去讚賞嗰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折點。係啊，家長要留意。係啊，同埋好多擔心啊，因為家長好多擔心咧，你喺個面容上邊啦，你嗰個神態上邊咧，你先一傳達咗個信息就係、我好驚你冇成就，我好驚你讀唔上，我好驚你冧班。呢啲位係就算你唔講，佢都 feel 到。當佢 feel 到嘅時候，成件事就會係好差咯，會越嚟越差咯。睇怕我哋係時候到時整翻個家長俾佢體驗下個小朋友嘅狀況。留意下我會搞。同佢錄影之後一齊去俾下意見都唔錯。係啊，有一個 game 幾好玩，有機會玩啊！咁啊嗱，喺頭先講啦，喺你個轉折點出咗嚟啦，咁喺當中有冇啲乜嘢係，譬如啲比較特別？我記得你啲書都有講啲特別嘅方法，可以俾啲家長可以參考下，有啲咩特別嘅方法去幫個小朋友，或者幫自己嗰個狀況好啲啊？咁我諗其實就係因為其實就係唔再監視佢。以前成日都監控佢，監視住佢係咪溫緊書㗎？你係咪讀緊書㗎？嚇，你溫幾多啊？你做咗幾多嘢啊？係即係你嗰個放手啦，叫嗰個放手係啊，但係嗰個放手咧唔係放任咯，而係你掹得嚟咧，唔係掹住佢咯，而係講俾你聽啊！我得㗎，我知你得㗎，我信任你。嗱，而家你半個鐘頭你做嘢啦，我知你呢半個鐘頭你會好專心。你真係想像唔到咧，而家佢真係19歲啦。其實咧，啲人咪成日講打機飲清嘅，佢唔會打機。咁啲人話嗱，呢個我信念咧係到一直都冇變。我大仔到細仔，我大仔29歲啦。其實咧，我一路都係唔贊成家長監住佢唔打手機。咁你話咩放題啦咁樣就唔係嘅。
其實我自己個理念就係、你越監佢就越想做。即係點解？即係衰啲一個比喻啊！你啲人咧咪出去婚外情偷食嘅？你到你唔你呢樣嘢係唔啱咧，佢仲做嘅時候咧，佢仲覺得開心，仲覺得興奮。你越叫佢唔好做咧，佢就越想做，因為咧可以突破你嘅界線啊嘛。咁佢就能夠突破到你界線就好興奮。咁所以我個大仔同細仔我都係冇特別監視住佢咧打幾耐手機啊，玩幾耐電子遊戲。其實咁跟住咪由佢，其實唔係嘅，即係唔係話放題嘅，而係我哋真係成日都帶佢出去玩㗎。我哋係用好多時間陪佢去玩啦 ，weekend 啊，同佢一齊一家人。同埋我有一個理念嘅，就係嗰陣時我老公都有啲時間忙，但係我後嚟同佢協議咗。星期六日唔好做公事，星期六日唔好就算教會嘅事你都要放低，就係陪屋企人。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建立咧，即係我話俾你聽，最近咧我生日啦，咁我大仔細仔同埋我新抱一齊就同我慶祝生日嘅時候就拍咗段影片，咁佢哋兩個都講咗個感言，就係話好多謝我哋係花咗咁多時間陪佢去玩。佢話你哋花咁多時間陪我哋去玩咧，其實好珍貴。咁我哋其實就唔係話有錢人，只係我哋份工夠錢就帶佢哋去玩，帶佢哋去旅行。咁咧喺佢拍嗰段影片咧，有好多好開心嘅 moment。咁佢哋兩個都分別係講同一句説話，就係好多謝你哋，即係叫做死慳死抵都要陪我哋去旅行，陪我哋玩。即係呢啲好珍貴，同埋我大仔都有講，就係話我記得你同爹哋講星期六日都要撥出嚟要陪我哋。咁所以到而家呢一刻，佢哋咁大個，成20-30歲，都要同我哋一齊要有一個好好嘅 gathering，就係佢話呢啲時間，呢啲好珍惜呢啲嘅黃金記憶球。咁佢哋仲有就係多謝我哋帶佢返教會咯。佢話因為佢哋喺教會裏邊，除咗有朋友啦，譬如我細仔有好多朋友，而家直情係成180度大轉變到咧，即係你都想像唔到啊！我屋企咧開放到咧，逢星期五啊或者星期六晚咧係有朋友嚟過夜嘅。我屋企咧就成日開 party 嘅，一個月咧起碼開2至3次 party。佢有唔同嘅 friend group， 10個8個都係嚟。佢差唔多好似個 leader 咁樣咧，係帶住好多唔同嘅 friend group。你想象下，係由中學階段都冇朋友，去到而家係好多人都黐住佢，有好多朋友。咁佢都有講話，有時我見佢食嘢成日喺度搶食，我話你咁樣唔得㗎嚇，你放心，其實我學咗你咧，成日讓我哋，我出到去食嘢咧，我就會讓人㗎啦咁樣。我嚇咁都好啲，即係其實我諗我哋要做個 model 啊，即係做父母要做個 model， 譬如話你唔好叫小朋友唔好成日打機。咁但係如果你又成日喺度睇住部機，你又成日喺度煲劇，你又成日喺度睇電視，佢根本就冇人陪佢嘅時候，咁佢都係做佢自己想做嘅嘢咯。咁所以我哋係要花好多時間同佢傾偈啊，用好多，所以佢有多時啊要同我哋傾偈，有時傾個幾兩個鐘，即係一係就唔傾嘅咁大，即係咁大個啦。佢一係唔傾，一傾咧就傾好耐好耐。咁佢都係好信任我哋啦，即係所以咩都同我哋分享，有咩掙扎啊，有咩苦惱都會同佢分享。咁啊有梗係有好有唔好啦，有時我覺得哇真係好苦惱喎，我都唔知點樣幫你喎。但係好多人就安慰我，哇你咁大，佢咁大個人咁大個仔都同你分享，你都要好好珍惜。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即係好大嘅轉捩點咯咁樣。咁成個過程都係即係會見到我以前好緊張佢嘅功課啊，讀幾多啊，成績好唔好，後嚟就將呢啲嘢擺低晒咯，同埋佢將即係仲有佢細個嘅時候咪中意咁樣可能走嚟走去啊，即係佢好似 ADHD， 即係如果我嗰時淨係係 label 咗佢 ADHD， 或者只係佢因為 ADHD 所以要食藥專心啲，咁可能又冇見唔到呢一日。係啊，因為我嗰個後嚟我係冇安排佢食藥但係佢而家佢係可以好專心，佢好專心做佢嘅嘢咯。
即係佢中意做嘅嘢真係好專心，同埋而家讀大學，而家讀咗2年啦，準備進入第3年，但係佢其實成績又唔係差嘅喎，我見佢唔係成日温書嘅喎，我唔知佢點樣讀嘅喎，係啊，我唔知佢點，即係其實真係唔知你唔係話因為成日由朝到黑喺度讀書，唔係嘅喎，佢係好似好 hea 咁樣，跟住我哋可能佢瞓咗覺先嚟做啊，或者係先嚟讀書啊咁樣，咁佢有佢嘅生活模式，咁又過渡到咁樣，咁幾個學期又過渡到，咁唔係咁差喎。仲有佢係唔逼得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咧，佢翻嚟咧考大學翻嚟要考嗰啲叫做英國國際嗰啲試啦，咁要考 IELTS，我死都唔考試噶啦，我死都唔會考試咁，咁冇辦法啦，我又逼唔到佢。不過最近咧就話佢又想轉下係喎，咁個 email 話要考喎，考 IELTS，佢嗱嗱聲自己報，咁報完之後，咁你要補習嘅喎，你考 IELTS 要補習喎，我報咗，我星期3報名，星期5考。喂，你2日卷都未睇過 ，pass 又未睇過，你真係考試唔係啩？佢話咁啊，你多2日時間自己。我話你4日時間真係考，我真係嚇親我。咁唔緊要啦，佢肯去考，我應該好開心。點解考翻嚟成績幾好喎？哇！跟住喜出望外，咦？原來唔係太差啫喎！你想象下，你諗翻轉頭，小學嘅時候。中下游，我而家考好 IELTS 都唔使分2日，即係好似補咗1-2堂課，揾咗個外國人補咗1-2堂。哇！啲成績咁好嘅，哇！係咪我諗翻轉頭，以前係咪做阿媽真係做得太艱難咧？咁緊張為咩咧？原來當個人咧佢改變咗之後咧，係成個過程係唔同咗，即係成件事都唔同咗，佢成個人都唔同咗，係啊。嗰個 point 喺你哋自己嗰個心態先改變。係啊。所以我覺得點解即係會有人就鼓勵我再出書啦，因為本書喺10年前出，咁嗰陣時都賣咗1萬冊，咁我諗住唔出啦，啲細路都大啦咁樣，即係出嚟做咩咧？咁點知咧就係有一個轉捩點嘅，係有個人就問我：你仲有冇出書啊？我冇出書。佢話：我有個客睇完你本書嘅話唔使見專家。我話唔係啩？睇完本書唔使見專家。咁跟住又係咧，我有個心理學家朋友啦，佢就見嗰啲客人啊、啲家長啊，咁佢啲家長咧有小朋友有SEN 啊，佢咧就會問我攞套書，你可唔可以俾套書我？我想送俾個家長。攞。咁我呢個心理學家咁好嘅，成日都即係覺得佢即係覺得我分享嗰套嘢好啱用，先會將我嗰套嘢去送俾佢受輔助嘅家長。佢係輔導緊我家長嘅，而佢覺得要加埋我套書先可以輔導到佢。即係佢覺得你見我一個 session， 即係收成1000幾蚊啦。咁你不如你真係本書睇下啦咁樣。咁所以就要問我攞書，即係我覺得乜原來喺我個人生歷程裏邊睇住阿仔咁樣改變，幫到人㗎。咁所以我最近先再將本書再出咯。係啊，就睇翻寫翻佢而家又去外國讀個書翻嚟啊，又叫做上到大學都叫做即係行得條路開始有光明啦，有曙光啦，即係起碼係啊。所以當然都要提一提啲家長呢個唔錯嘅嘅結果咧，其實當中佢落咗好多功夫聽到佢落咗好多時間喺呢個關係上邊，係啊，呢個關係上邊喺自己心態嘅調整上邊，你哋都落咗好多功夫喺，譬如睇小朋友嘅缺點變成優點，呢度唔容易嘅呢個改變。咁同埋喺後期係因為佢哋小朋友佢嗰個熱愛嗰樣嘢，產生咗自己嘅動力，去自己去內驅力，去因為即係有啲嘢佢中意咗，你撳都撳佢唔住，係咪啊？係啊，自動波咁過咗去。之前咧係咁推，佢又辛苦，我又辛苦，係嘛？咁你要攞到個 point，你中間要一步行，有時會棘一棘，但係你最重要你係有信心喺度，對於小朋友嘅改變，佢嘅成長信心。啱啊，同埋佢個步伐可能唔同我哋所諗噶啦。譬如如果佢都係讀書叻嘅，咁梗係入香港嘅名大學啦，係咪？但唔係嘅，
佢嗰陣時好擔心啦。我仲記得有一幕咧，佢就話：媽咪，我唔考 DSE。我話唔得，人人都要考 DSE，又一定要考。佢話好啊，你逼我考 DSE，我入去求其寫，我唔合格俾你睇。咁我諗吓，咁冇意思喎。即係我喺度諗，咁冇咩意思咧？即係你逼佢考，佢求其唔合格俾你睇。咁跟住佢就講話點解會咁咧？佢話：如果我盡咗力，我考得好低分，咪俾人笑咯。即係其實係對自己都冇信心。咁點算咧？咁樣咁嗰陣時咧，我就真係有啲擔心。咁我嗰陣時就話：嗱，唔緊要啦，不如你考好個中四、中五，我同你揾台灣嘅大學。咁台灣容易啲入嘛？咁你台灣又近啲啦，又容易啲適應。咁你入台灣嘅大學，將來你要讀到 master 先去外國啦，就唔使咁早去啦。你又唔知你一個人讀唔讀得到。佢反而中四、中五開始發力，就勤力讀書。咁個問題就係，你原來咧佢有啲嘢佢唔肯做咧，你又要順住佢勢喎。你話係咪好難做啊？我心諗嗰陣時啲人都會覺得一般人都係逼佢考㗎啦，你做咩唔逼佢去考啫？佢最係冇考 DSE 喎，呢個小朋友係冇考 DSE，但係佢又肯去外國。即係我揾到一間中學係比較平嘅基督教學校，好細喺個小鎮裏邊。咁佢讀完翻嚟都叫做完成咗，等於考 DSE 咁樣咧，翻嚟去揾大學。咁又自己叫做轉變咗我眼光咯，因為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我係接受唔到成件事，我都係接受唔到。即係應該喺我嘅認知裏邊，我係冇諗過咁行。其實我做呢個決定咧係8月頭決定，2日後我就去揾 agent， 1個禮拜後就安排咗去加拿大。1個禮拜，因為我係唔知點行，我總之係見步行步咁樣去睇住條路咯。咁但係好得意嘅，而家回望翻，連阿仔都係咁講嘅。回望翻，哇，其實咧一步一步神有恩典喎，又俾我哋去到，又俾佢入到加拿大嘅中學喎，又俾我哋揾咗一間唔係太貴，係比較平，我哋又afford到嘅中學俾佢度過呢一年。咁好多人梗係會，我點樣去面對人哋啲眼光？個個都係咁考 DSE，你係咁樣，你又由佢，即係我哋都要去。即係喺度調適同埋咧，去話俾自己聽，其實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小朋友嚇。可能我大仔係叫正常嘅小朋友，咪正常條路入大學讀 master， 而家係言語治療師，即係佢其實係可以做到個專業人士。咁我大仔個轉變其實都係喺佢中學讀咗一間有愛心學校，啲老師欣賞佢，佢先開始發力。咁去到細仔，原來唔係行呢條路嘅，佢條路比較特別。咁我哋就見步行步咁行咯。咁回望都係有恩典。條路前面係點？咁我希望3-2年後翻嚟再分享，原來咧佢有佢自己嘅成就。嗱，而家雖然未有成就，但我已經好感恩，因為佢能夠入到去讀學士學位，其實都唔容易。我真係當初都係諗，死啦，都上唔上到中學，都仲喺度擔心緊。好好啊！即係你而家出咗嚟嗰個狀況，其實係嗰陣時冇諗過會咁樣。冇諗過，同埋咧，我最近都聽過 YouTube， 即係我哋好多家長都係緊張個成績。呢個 YouTube 嗰個人咧都俾我哋一個啟發，我都想同家長講。佢話啲僱主咧請人咧請咩人㗎？請咩人㗎？誠實咯，忠誠咯，有愛心咯，有禮貌咯。佢唔係淨係請啲叻嘅人，因為請啲叻嘅人咧可能會同你咧古靈精怪咁樣，但係咧嗰個品格咧係緊要啲。但係我哋好多時咧做家長咧係將嗰個成績看得好大，成就看得好大，而遺忘咗佢嗰個品格咧先係佢嘅人生。佢有個好嘅品格，佢就有班好嘅朋友；佢有好嘅品格，亦都會有上司會賞識佢。即係其實品格比起佢有個好成績仲重要。成績嘅嘢1年讀唔到，讀2年咯。佢有毅力都係更加緊要。依家好多都僱主都唔睇成績㗎，因為嗰啲成績通街都係。係啊，
啱啊，反而着重於一啲內在嘅一啲能力係啊，溝通，尤其是而家 AI 會啊咁樣，會啊會啊，你溝通能力啱啊，你嘅創意啊，嗰啲先至係需要。你講得啱啊！譬如我而家請人都係啊，佢肯做嘢係咪緊要過你好叻同你講嘢？即係佢肯做嘢，佢係幫到你，你睇到佢有心啊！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內在，你要培育佢嗰個內在個品格係緊要過佢考幾多成績。讀書咪係咯，好快就學到㗎啦，係啊，品格真係需要磨讀啊。慢啲都唔緊要啊嘛，讀多年都冇問題啊，係咪先？好過佢壓力太大，佢走去自殺，係咪先 OK，係啊，非常好。咁啊嗱，喺後半段咧，我就有啲嘢想問啦。嗱，你都自己經歷咗咁多啦，咁有冇啲説話咧可以分享俾啲家長啊？可以俾佢哋一啲，譬如有啲金句啊又好，你有啲咁你呢招好使得㗎，咁啊分享下。我覺得親子關係咧，即係先係最重要咯。即係其實家長先係我哋孩子嘅專家。其實唔使成日揾專家，因為如果我哋將嗰個即係將揾專家嘅時間，我哋擺咗喺同嗰個孩子建立關係咧，成個孩子嗰個嗰個成就會有180度嘅改變。即係如果你太緊張佢個成績我最近有聽到一個故事就係、你好緊張嘅成績，佢真係攞到好叻喎，點知佢抑鬱咗喎？因為最大問題係咩啊？抑鬱咗，原來個阿爸阿媽又唔敢俾人知喎，終於佢隱蔽咗幾十年喎，隱蔽到50歲喎。咁你話係咪好冇？即係好，我覺得好可惜咯。係啊。讀哈佛聽講50幾% 都有抑鬱嘅。係啊，係㗎，我都聽過啊！你入到去讀哈佛啲劍橋咧，要食精神科，我都有個朋友個。都有個做嗰個調查報告啊嘛，哈佛嗰個調查報告啊嘛，70幾年嗰個。係。佢最終調查咗，唔係話你讀書幾叻，唔係你有個背景幾好，係最重要係嗰樣嘢嘅人際關係。係啊。所以花多啲時間去陪佢建立好嘅人際關係啦，好嘅品格啦，係啊，傾偈好重要咯，即係同個小朋友傾多啲偈，傾到而家呢一刻咧，好似朋友咁樣，係啊。咁嗱，俾個機會你啦，喺鏡頭上面，有冇試過有啲説話想同阿仔講嘅咧？如果俾你阿仔喺度，你會想同佢講啲咩？阿仔啊！你知唔知最近阿仔咧爆咗條片俾我喎？我真係好感動喎，兩個仔都俾條片我，好感動。佢話媽咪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我激到你扎扎跳，又成日都唔聽話，但係咧我好多謝你嘅愛心，多謝你嘅忍耐，令到我有今日我好多謝你，好欣賞你，即係我都好多謝我兩個仔咧。其實回望翻佢真係見到我嘅付出，咁我覺得呢個你係咪開心到即係開心到點？即係佢都有講㗎。我有時都話，唉，阿仔將來你都唔知養唔養得掂自己。佢話我咧有信心，將來我有錢仲可以買層樓俾你添。哇！真係好窩心。好成功啊你！個小朋友識得感恩好緊要，俾錢買唔到翻嚟。係啊。好啦，咁啊講咗同仔講咗啲，有冇嘢同阿老公講下嘅？我老公係好 support 我，好支持，即係好支持我啦。即係一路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我老公咧雖然都係社工都係一啲專業嘅人士，但係喺個過程裏邊，佢都不斷學習點樣去建立翻同阿仔嘅關係。呢個都唔容易㗎，因為阿仔係會同你駁火㗎嘛，係會同你戰鬥格㗎嘛。即係點樣去同佢建立個關係咧？佢都係一路咁樣去學習咯。咁我欣賞佢係好開放自己，佢唔係一個叫做高高在上嘅爸爸，或者係一個叫做高壓嘅家長，而係去不斷去轉變自己咯。咁所以個過程係，我覺得成個親子過程咧係一個一齊去學習成長嘅一件事嚟嘅。即係好似而家有個 product 有個產品個產品
都幾好啊，雖然唔係好叫做好完美，但係好似越嚟越踎到幾靚。咁我覺得係我哋一齊嘅建立，即係全部人嘅關係底下，包括大仔對細仔嘅包容同愛啊，即係我哋嘅關心啊、愛啊、付出，同埋阿仔見到我哋之間嘅互動同埋對佢嘅忍耐咧，即係成個過程係好溫暖嘅。其實即係我都覺得我哋嘅家庭係好溫馨，係好，所以好想將呢一個嘅溫馨嘅家庭嘅圖畫咧，去俾即係呈現俾啲家長啦、啲家庭啦，希望啲家長唔好因為仔女認為佢可能 SEN 啊，或者讀寫障礙啊，或者係專注力不足而好擔憂，影響咗個情緒，而不如擺啲精力去同小朋友多啲去玩，揾多啲共同興趣去玩。所以我自己就同我老公一齊都係揾共同興趣一齊去玩，而我哋一家人就去揾啲共同興趣嘅嘢，譬如我哋有時都玩 board game 㗎，我哋幾個一齊玩 board game，其實呢啲咁嘅關係係好開心嘅，即係大家都嘻嘻哈哈咁樣，即係你自己都年輕啲啊！而家我都年輕啲，因為咧我仔10幾20歲嗰班朋友嚟咧，我哋就暢所欲言嘅喎。我同啲10幾20歲嘅年輕人又好好傾偈，跟住一齊玩 board game。你咪覺得年輕咗啊？爭佢幾廿年，你都可以同佢哋一齊去做呢啲嘢。咁佢嘅朋友又成為你嘅朋友，咁你話唔會，即係唔會有一種代溝喺度啊？佢啲朋友就當咗你好似爹哋媽咪咁樣喎。我覺得即係呢種愛咧，除咗俾到我仔咧，我仲可以俾到佢身邊嘅朋友咧，我都覺得係好好咯，好溫暖咯，係啊，非常好，好圓喎！你嗰個畫面喺度，好溫馨個畫面，帶俾大家一個畫面，非常好。今日好高興你可以接受訪問啊，分享咗好多阿 May 分享咗好多你嘅經驗俾大家，希望大家都有啲諗法就算可能當中1-2句説話可以幫到你都好啦，我都希望可以諗一諗可以祝福大家，好嘛？咁喺最後有啲 Q&A 時間咁樣，咁俾現場觀眾你如果有啲問題你可以發問，我哋即時答咁樣。我咧其實一路以嚟咧都係去到阿仔小6嘅階段，我哋都係 family 嘅活動玩 board game 嘢玩，咁所以佢一路咧都冇問題。咁但係而家佢係升咗中嘅時候咧，我 ADHD 就好即係好出名。咁而家佢就係推我嘅家庭活動，咁佢就想攞啲時間打機，咁係咪都用佢？當然我哋而家其實有介紹時間俾佢。咁佢就話打到6點前，之後跟你出啦。咁我哋同佢傾，咁好，所以你嗰種擺種子或者價值觀咧，就係即係我啲朋友就話你擺得好夠啦，即係你喺去到人世到大擺得好夠。而家好想試下就叫我放手，即係我覺得放手。咁但係而家就係呢個機嘅問題。係。即係講翻佢個問題，佢驚聽唔到啊！即係嗰個，即係話嗰個不嬲都 OK 嘅，咁但係依家個小朋友就想多啲時間打機咁樣，究竟我應該俾多啲佢啊，定係我又驚俾得太多佢又唔 OK 喎？功課啊各樣嘢係嘛？提出呢個問題。因為功課啦，我都知道係需要擔心，因為我見到你哋嘅，即係我認識，因為我自己知道佢咁嘅時候咧，我上年我而家都開始不停聽、不停學、不停咁睇書。其實我對佢有標籤，我啱啱聽完你講嗰一刻嘅感動，我都同佢 say sorry，即係我都同佢講，我少咗欣賞你，多咗標籤你。我頭先係啱啱即刻。OK， 非常好，做得好好。但係就係我一路以嚟係做緊嘅，即係玩 board game 啊。星期六我哋叫佢唔會有任何嘅嘢。好好啊！但係佢而家就係推動幾多？去做其他嘅活動。即係佢寧願佢放棄即係運動啊，運動嗰啲，其實就係幾時嚟就上多啲時間。即係打機時間多。運動咧，佢就明白嗱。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循環嚟嘅，即係呢個咩循環咧？就係當個小朋友，即係其實小學階段咧同中學階段係2個階段。
小學階段有好多人幫住佢啦，街住佢啦，學校亦都有唔同嘅功課咧，去令到佢做到某啲嘢。但係中學階段啦，特別我自己都係名校出身，其實係有你嘅啦，其實都佢有你嘅時候咧，你要自己好有動機。咁但係好似我咁，我自己用自己為例咧，我喺名校咧，我係冇晒自信心，因為覺得全部啲人咁叻，我讀極都唔叻㗎啦，我都唔叻嗰個。咁所以我當時都係一啲曳仔曳女嚟嘅，即係讀書唔叻嗰班就認定自己讀書都係唔叻㗎啦，即係咁樣。咁最慘係咩咧？我嗰陣時係令到自己都好冇自信，好自卑，覺得呢個世界我真係好渣。即係直至到我去到大專咧，咁我係後嚟我讀夜晚大專咧，我先發覺，咦乜唔係我唔係咁差嘅咩？乜原來唔係全世界我最差。即係其實咧係因為如果係一啲叻嘅學校，唔好話名校定乜嘢，如果係叻嘅學校咧，有啲小朋友嗰個狀態咧，其實你係唔知佢嘅心境係點，個心境係有一種被比下去，即係可能你以前都幾好嘅喎，但係點解有啲人咁叻嘅？點解人哋好似唔使讀書，我又讀完都去唔到嗰個分數咧？咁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要去企翻佢個角度，因為你係未必明到佢個角度，因為你明到佢角度咧，你見到嘅嘢咧係會好差嘅嚇。即係譬如好似我可能以前咁，我自己又唔識，我唔會同我媽講啦。我哋嗰啲年代，我哋淨係覺得係咁渣嘅啦，我哋冇用嘅啦，呢個世界我都係唔得嘅啦。即係真係。嗰種認定咧，係認定到你覺得出嚟做嘢都冇乜用㗎啦，即係嗰個位。咁但係因為而家個父母叻啦嘛，即係而家父母有學識，你就好想去幫佢一把，去提拔佢，令佢嗱唔好跌落去啦，嗱一定要去翻咁喎，最少有咁嘅水平，嗱最少咁樣啦。咁呢個位咧，其實佢有好多無形嘅壓力咧，你係唔會想像得到。因為佢亦都講唔到俾你聽，因為佢只係啱啱由一個小朋友去到青少年，佢自己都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咁佢中意打機係因為佢攞唔到滿足感，因為嗰個滿足感可能以前讀書我跟住嗰個進度讀就 OK 啦。而家死啦又冇guidance，又即係我都識好多㗎，喺傳統名校，即係叫做地區名校出身，去到嗰啲叫做傳統名校咧就甩咗碌啦。因為佢哋個教育方法唔同，佢個教育方法係有你自由學嘅，或者係全部自學或者係好多佢唔會話你又操乜操乜，佢唔會噶嘛。佢係大家都有唔同嘅才能嘅時候，佢係俾你自由發揮。咁所以有啲人真係叻嗰啲咧，係唔使點讀書，佢就好好成績。咁佢見到嘅嘢咧，我諗我哋做家長咧睇唔到1/10，甚至睇唔到2%。佢講唔得晒俾你聽，佢自己而家面對緊嘅困局個困境係乜嘢？但係喺我哋嘅家長嘅角度，可能淨係見到點解你又唔勤力嘅？點解你以前又得嘅？點解你以前又咁嘅？點解你而家冇咁嘅？咁呢個位咧，可能要再花好多時間去氹下佢，等佢講，因為佢講下咧，佢啲即係等於人做輔導啫嘛。你講多啲，你佢嗰啲情緒抒發到嘅話咧。咁即係個心情好啲，咁佢 release 到啲情緒就唔會咧，因為打機通常都係佢冇滿足感，佢就要揾一啲嘢去滿足自己嘛，咁先至打機。但係我哋好多時家長咧唔知嘅話就係你咧就打到幾多點好啦，你之後就唔好打機，冇用㗎。呢啲叻位咧我都見得多，我都有個朋友咧就係真係好擔心個仔讀書，跟住係咁管佢咧。佢咧就靜靜雞去網吧啦，跟住又講大話啦，跟住再嚴重啲講完大話之後，最後都要冧班啦。咁跟住就係靜靜雞啦，自己有時間就走去打。咁即係話你都係嗰句啦，你越禁佢，佢就越做咯。咁所以你就唔係用禁咯，而係即係點樣去明白佢咯。係喎，打機就好玩喎，媽咪都好中意打㗎，我都好中意打。喂，你打緊咩機啊？喂，呢啲機又好打喎。咁你可以慢慢咧就引導翻佢。哇！不過呢啲機要低 B 喎，不如我同你傾下偈好過啦。不如我哋花啲時間傾下偈啦，做下第啲嘢啊，同佢一齊去做下第啲嘢開始，同埋咧多啲去明白佢而家嗰個處境。佢嗰個處境應該係上咗中學之後有佢嘅壓力咧。佢要體諒到佢咯。
咁所以我有啲朋友嗰啲仔女咧，就後嚟又轉校啦。咁啊轉校都唔係一勞永逸嘅，轉咗校又要適應啦。因為轉咗國際學校又另一種問題㗎嘛，你唔係轉咗國際學校就冇問題嘅喎，轉咗國際學校原來啲嘢要你教㗎咯喎，唔係老師㗎咯喎，係要你教，所以都要好多即係要點講啊？見步行步要試一路試一路試，跟住回望你就會見到，原來條路咧係你自己揾到一條路係俾你自己行，咁所以好多時啲小朋友去到青少年嘅時候，哇！越嚟又明明肯讀書，去到唔肯讀書，就係因為佢冇咗個自信心，即係佢自信心開始跌到一個位咧，佢已經冇嗰個推動力去上翻去。咁我覺得喺呢個位去揾翻佢冇推動力嘅原因，而唔係你再幫佢一把。嗱，你再勤力啲就得啦，你再打少啲機就得啦，你再俾高啲分就得。其實咧會有反效果咯嚇。我自己就會咁睇咯。即係你知啊，我哋都係一啲學校機構啊，我都係 band 學校㗎嘛，我都見到好多係我記得好記得有個中五嘅過嚟同我程式叔叔咁樣，佢話我都中五啦，嚟緊中六啦，我都覺得係開始應該發力啦，不過我又驚唔夠時間發力，即係想點咧？係啊！即係佢有啲係佢真係知道去到某個階段，佢會覺得知道我需要擺低一啲，可能打波打少啲，或者係知道我一攞部手機我就要 kick 咗2個鐘，一日過咗鐘咯喎，咁樣又佢哋知嘅，但係可能有一啲恐懼或者有啲方式唔係好清晰，唔係好知道應該點樣做之類，咁我哋會去即係我唔會話俾你聽你應該點樣做。呢個等於一般大家長一樣啫嘛，你要咁咪即係攞嚟搞。咁一般我哋會如果一個比較好嘅就係唔好即刻俾一個方案佢，你應該點樣做，應該俾佢諗下，你究竟係咪真係想要呢樣嘢？咁你如果做嘅話，或者唔做嘅話，你有咩後果或者結果？其實一般係要咁樣去做，同埋我通常我嘅方法係咩咧？我老師成日都講㗎，同做任何事都好，狀態係比較重要。你講得啱。所以我都想講呢樣嘢。我通常講咩咧 ？Yes 咗先嘅。係啊。好啊。係啊，真係好咗先嘅。佢同你講好多嘢，你都話好啊，跟住我哋再討論下，就唔好一講就唔得，唔好啊咁樣。呢個都係嘅狀態真係好緊要。我仲記得我個仔咧考到 DSE 嘅時候咧，佢其實咧做咗一個幾好嘅決定，我覺得幾幫到佢嘅，就係咧佢揾定一間私立大學，俾錢交定個留位費。佢話如果你考唔到JUPAS 咧，呢度就收你嗱，嗰間好弱㗎咋，咁但係都好啊。個問題係咩咧？就係狀態，因為佢已經有個 cushion，佢跌落嚟都起翻呢個位。就而唔係我一定要咁考，我考唔到就死啦，我冇路行。咁呢個位咧就係講個狀態。咁所以我記得佢有個同學仔咧，佢好叻嘅成績，但係佢一跌真係跌咗，即係成績突然間好差。點解咧？真係狀態，因為佢諗住應該係好多五星星，咁啊最後唔係嘅時候咧，真係好失落。咁我覺得就係個狀態，因為狀態係好影響人嘅 performance， 係啊。即係所以頭先我都講到點解我仔最後唔考 DSE， 其實我都算咧，因為我覺得佢咁樣嘅思維同埋咁嘅狀態，你逼佢去考，佢會專登考得唔好。佢專登考得唔好，就話俾人聽，我冇盡過力㗎，嗱我唔合格，因為我冇盡力啊。咁佢咪唔需要我盡晒力？原來得3咋，得2咋，哇乜你咁水皮啊？你真係好渣喎！即係你而家咧，其實佢哋都面對咗好大壓力，即係嗰啲 peers 啊，同輩咧話，乜你咁蠢㗎？乜你咁低分㗎？佢都唔想面對喎。佢自己都會比較。會比較㗎，你嗌佢唔比較咯，總係要比較。係啊，佢都成日同阿哥比較，成日嗌佢嗱你咧有你嘅獨特之處，我知你將來好有成就，所以覺得你咧都係噏字咧。阿哥而家有成就啊，咁你都係好難咧，令到佢唔比較。但係我哋都要不停去
鼓勵佢唔好比較咯，唔好同身邊人比較。因為佢自己願意去比較，去知先至會自己出力去提高嘛。係反而我哋最唔中意嘅咧就係、都有報告講啊嘛，細路仔最唔中意嘅就係阿媽阿爸咁攞自己同人比啊嘛。係啊，千祈唔好啊，千祈唔好做啲咁嘅事啊。係啊，心底裏邊可能會啊，你又好啦，你個仔唔讀書都得，呢個都會。係，仲有冇家長想現場觀眾想有問題 Q&A 時間？好，咁就啱啱咧，你講小朋友嗰個細個階段嘅時候咧，你講一樣嘢佢就唔跟住做啦。你打招呼佢係唔中意打招呼啦咁啫。咁嗰個狀態，咁當然我哋嗰度就冇禮貌啦。人哋叫你點解咁基本嘢都唔做係咪先？咁但係佢嗰時唔識表達係咩原因啦？你覺得佢玩嘢嘛？我都覺得我唔係玩嘢。咁佢都係睇心情先去做。咁但係如果真有咁嘅情況，係點樣再去培育佢咧？係繼續教佢做正確嘅嘢，定係唔囉嗦啦？係你叫就叫啦，唔叫你咪講得啱。你頭先就講個答案，就係唔囉嗦。因為咧你係要示範咯，即係譬如你落街見到阿陳太早晨啊，啲細路最唔中意阿媽叫陳太早晨啦，仲唔叫啦，叫陳太早晨啦，你又唔叫，都叫咗你叫。你想像下，你係一個小朋友。唔係呢個，我一定唔係呢個例嘅。不過係老師嚟叫你叫，喂老師叫你未講完喎，佢係都要走落樓梯，因為佢要行樓梯走嘛。即係話老師叫你聽埋老師講先，但佢就已經落去啦。咁其實呢一個狀態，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又係有咁嘅特質啊，冇評估過啦又。咁呢個情況係咪都真係有？我覺得咧係要同佢傾咯。翻轉頭嘅嘛。唔係嗱，嗰件事就過咗啦，但係佢呢一個咁樣嘅行動咧，背後有佢嘅原因啊嘛。即係譬如可能我仔咁，佢背後嘅原因就係話，我就係唔中意你哋咁樣叫住我，你越叫我就唔會叫。咁要問下佢嘅原因係嘛？係啦，你要同佢傾，即係你同佢傾嘅就唔係責怪佢咯。我都記得以前佢細個嘅時候，我翻到嚟，我媽就話：哎呀，佢啊落到去又唔叫陳太早晨。我話：你第日叫陳太早晨啦，婆婆都叫你叫。你諗下呢一個咁樣嘅教育模式，佢會唔會做先？佢聽日做咪輸俾你睇。佢聽日真係叫陳太早晨啫，你哋即係會繼續鬧我啦。原來我鬧你先叫嘅，咁我梗係寧願唔做啦。我咪話知你啊。所以咧，後嚟咧，佢真係見翻陳太喎，好搞笑。咁啊，陳太就喺度講笑，你啊細個啊幾招積啊，唔叫你啊，唔叫我早晨啊。咁跟住咧，佢話陳太落翻屋企啦，你屋企要等你啊。即係佢係嗰啲，即係而家啲細路仔咧都係好醒嘅，係啊，即係佢唔中意一種咁嘅模式咧去教育佢。咁如果你想佢去叫人早晨，你就唯有主動叫，或者係。如果學校嘅，咁你就可能要問下點解佢要掉頭走咯？即係佢掉頭走係一定有原因，唔係話佢喺度詐聽唔到。佢玩咯，佢就話，成日話我要還車啊嘛，即係顧住第二樣嘢，就忽略咗嗰樣嘢，咁都唔囉嗦，即係我都之後啱啱老師叫你嗰個，佢都係佢知道啦，寫呢間學校答佢都唔答，即係佢唔願意講，我都問佢，即係唔答佢問佢，咁佢但係好明顯佢講住落去玩車。就叫老師啦。其實你可以同老師交流下嘅，叫老師咧就即係叫老師俾多少少愛心佢，而唔係責怪佢。可能如果個老師好嘅，就可能走埋去攬下佢。咦，頭先我嗌你，你冇叫我嘅，冇咩事啊咁樣。呢一種嘅關係咧，係令到佢感受翻愛咧，佢就唔會覺得會被指責，或者係實俾人怪責噶啦。你嗱人都係咁噶啦，大人都係啊。我感受到你想刮債我仲想同你講嘢嘅，你係咪先？喂，我就知你噶啦，嘴藐藐，我講嘢你都係唔鋸啦，我仲同你講嘢咧，唔會同你講嘢。大人都係咁啦，係啊。真係我都覺得係。你可以同同個老師溝通下，請老師俾多少少愛心佢。係啊，呢個都得嘅，因為一般教工作者都會有愛心嘅。咁你可能就同佢講啊，幫下我個小朋友啦。如果佢感受到愛，佢係會有行動上嘅改變。其實我個小朋友同你個仔當年都係咁，我而家係要揾啲小學，要諗小學，我都覺得係應該揾啲關愛為主、輕鬆啲，冇為我辛苦啦。係啊，佢都唔係嗰種覺係都玩嘢，玩完咗大餐先至做嘅，即係冇為自己辛苦咁樣。係啊係啊。即係
呢個值得同爸爸講，因為我靠老婆。有機會錄影完你自己去睇啦，同佢一齊睇多次咯。OK，仲有冇其他問題？Joey 仲有冇問題啊？其實我開竅咗， OK，感恩即係遇到大家，其實真係嗰個令我做啲成果。咁好，唔似嘅。我仔係其實一路以嚟完全冇事嘅冇，問題，係啊冇人覺得佢有問題。所以咧，你而家開始咧，唔好再喺問題嗰個角度去睇佢咯。我覺得佢係識得，所以你未必係啊，未必同埋佢識得知道喺外邊，其實佢已經知道譬如有啲低下啲界線，佢整人咁樣做得好，所以我係好欣賞嘅。反而你可能你用另一個角度就話，譬如佢可能知道自己可能專注力不足，喂，原來阿仔係專注不足好嘢嚟㗎，好多叻人都係專注不足，你應該將來會有成就。你喺呢啲位度建立翻佢，因為而家好多人都知㗎，你專注力不足啊，或者讀寫障礙有啲都好叻㗎。我識有一個黃成明教授，我本書嗰個黃成明教授，如果你睇我本書嘅見證，黃成明教授以前讀寫障礙，小學嘅時候都爭啲臨班，而家做緊教授，你知唔知做教授幾難啊？係叻過博士好多嘅喎，教授去到副教授，由副教授去到教授係好難嘅級數。但係一個讀寫障礙嘅人，大個都有機會做教授嘅時候，你就可以話俾佢聽好多成功嘅故事，唔係睇佢而家呢一刻，你可能就話啊。好似唔通你讀寫障礙，哇好嘢嚟嘅喎，讀寫障礙將來都好掂喎。如果佢專注不足，好嘢嚟喎，就唔好去嗰個治療，即係我自己覺得專咗入去個治療嗰度，而係自己做翻孩子嘅專家，咁就會幫到個小朋友啦。因為你先至最了解呢個小朋友。係啊，因為嗰個專家都唔見得你幾多次啫嘛。係啊，真係㗎，個專家見得你幾多次咧？佢俾個1個鐘頭嘅輔導你，佢都係俾一啲好基本嘅概念你，但係你先係最了解佢。咁所以你想再幫佢多啲，你可以錄影你同佢之間嘅互動，有冇皺晒眉頭啊、揦口揦面啊，跟住有唔信任佢啊啲咁樣嘅狀態。點解要錄影咧？其實喺錄影之後咧，你係改變得好快，因為你係好 aware。哇！我都唔想個面口咁黑。因為人嘅眼喺生前面睇自己，係㗎。叻嘅人係要覺察自己。係啊。其實今日咧，真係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咧，屋企人都覺得，即係問題喺我度啊。因為我同我大仔相處咧，我成日都唔承認嘅。因為自細到大，佢係 ADHD 好犀利嘅。咁以前人哋又話我要求高啫，問題喺呢度，即係好多即係咁樣講，我梗係唔認啦，係咪先？我到而家我唔認嘅。正話聽咗你分享咧，即係同埋正話阿 Joey 講咧，我明白點解我同佢關係咁差，即係更加明白。好少讚賞嘅，即係嗱，我年紀咁大啦，變咗我爸爸媽媽傳統，咁我一路成長落嚟就係都係嗰套啦。唔會話好容易去讚人。係。但係做錯咗咧，就一定話聲出聲嘅。係啊。咁所以令到我同佢之間都幾緊張嘅嗰個關係，同埋咧好多時就係唔甘心就好攞命。唔甘心，我覺得我盡咗我嘅力，我好似想咗好多嘅辦法。咁點解即仲係咁樣？你唔睇落我苦心咧咁樣？就最近一次就係佢10幾歲，即係我諗翻嚟，佢讀中學嘅時候，咁我有朝就叫佢起身翻學，叫到咧，佢突然間冚住頭，突然間佢話：你知唔知我點解未起身啊？佢想喊喎，我點解？佢就因為你叫我起身咯，所以我特登唔起身，咁跟住佢冚住個頭。原來就係嗰樣嘢喎，即係同你作對。係啦，真係啊！呢一幕咧，就今年年頭又再發生，我唔知咩事叫佢起身，佢係冇鬆鬆嘅，佢突然間就係佢話就係因為你叫我，所以我唔起身。即係
勾起翻晒我即係所有嘅嘢。咁即係你講得好啱嘅。我會問即係比較。我好似覺得點解你付出咗咁嘅力量，得到咁嘅收穫？點解我付出咁，即係我同樣我可能比你更加努力，係咪啊？我周圍揾辦法，但係點解我收翻嚟得你嘅1/10？即係我會覺得，即係點解你咁唔生性，咁唔即係唔提咗我都唔甘心啊，係啦。咁變咗裏邊，我哋更加多嗰個好似抑鬱咁樣啊！頭先咧喺地鐵站咧，我睇到一個廣告，好好啊！佢話先處理心情，再處理事情。係啦，咁我都點解咩意思咧？咁再企一企，我先至，我突然間正話聽過你講，同埋又諗起嗰嘅廣告咧，我諗起好多時就係我哋即時扯火啊！我哋做家長好容易即時就扯火，咁我哋冇處理我哋呢個火，呢個火就係心情啊！咁我哋就要處理我哋細路仔嗰件事，所以咪話係啊，即係嗰時。仲有咧樣嘢咧，唔好囉嗦。我仲記得有一幕咧，就係我哋朝頭早星期日翻崇拜，我老公緊張遲到，咁咧佢咧就預早半個鐘頭就嗡嗡嗡早啫，塞啦咁樣啦。咁咧就成日遲到，搞到啲人。跟住我發覺咧有問題，因為我大仔就10分鐘就出得門口，嗰陣時我細仔就3個字就出得門口。佢又早，佢用佢嘅時間就係9個字就嗌我哋起身。咁你想象下係咪好煩咧？你只係需要半個鐘頭起身，你9個字前就已經俾人嗡嗡嗡。咁就搞到咧啲人咧就直情咧，大家咧啲狀態咧就你嗌嘅時候就唔起身咯。都唔知你幾時嗌，話唔定你都係預早嗌噶啦。咁咪由你，咁啊唔聽嘅。我有一次就同佢講，嗱，我好講笑，我不如同你輸到，今日9點個個一齊出門口，你信唔信我做得到？跟住我同2個仔講，我知你哋一定得，爹啲唔再囉嗦我哋，唔會再9個字前通知我哋自己準時出門口。點知嗰日真係出到門口。即係我想講呢件事咧，就係話，我哋有時家長咧用我哋自己嘅角度咧去以為幫個小朋友，其實係弄巧反拙。而家我2個仔咧係可以好準時，即係總之你講咗時間，佢哋咪自己計翻轉頭咯。每個小朋友每個人嘅出發嘅時間用嘅時間都唔同啊嘛，你就唔好再囉嗦佢起身啦，即係俾著你屋企有個人成日喺度嗌住你，你都覺得好煩啦。咁樣自己你冇咗自己嗰個鬧鐘，你自己應該每個人都有自己嗰個即係起身嘅時間咯。所以囉嗦係會有反效果咯，係啊。當你個小朋友進入青春期，你第一句聽到嘅就係你好煩，你就知佢進入青春期啦。佢哋要獨立啦嘛。即係所有阿媽都係煩嘅。係啊，所以我今次寫本書咧，叫做叛逆孩子嗰個轉化奇妙之旅。即係我喺度諗本書嗰個書名咧，我就覺得係一個轉化嘅一個過程，而呢個過程係好奇妙。係咁點解佢叛逆咧？唔係佢有心叛逆，因為佢一路大一路佢有自己嘅思維模式，佢要開始獨立，佢要開始有佢自己嘅思想，唔係再跟住阿媽叫你行就行，企就企，叫你講嘢就講嘢，叫你唔講嘢就唔講嘢，唔係咁噶嘛。佢已經開始大個啦嘛，咁所以咧佢係開始獨立，揾翻緊自己嘅時候，我哋係喺佢側邊拖住佢，陪住一齊行呢條成長嘅路咧。係一齊，其實一齊學習㗎。係啊。我哋第一次做阿媽，佢又第一次做阿仔，係咪啊？我哋全部都係第一次，咁所以我哋都係一齊去學習咯。禮拜我又要開始搞個青春期啊，嗰啲家長認識青春期啲狀況咁樣。係啊。又可以開個課。可以啊，係啊，講手機都值得講啊，係咪啊？好啊，今日好高興啊，阿 May 同我哋大家分享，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好嘛？咁啊就講拜拜啦嘛。好，拜拜啦，各位，拜拜啦。